實你收入低於7000蚊，就係你媽夠努力，簡直真係可笑。同大家講一件事，就係前2日發生嘅事情。一位粉絲揾到我，好急咁將佢城西嘅房賣開。在睇房嘅時候，我哋兩隻就傾咗起身。佢講佢今年32歲，19年嘅時候娶咗個城西方向嘅老婆。按照結婚嘅思維，肯定係先買套房啦。然之後咧，本身當時咧係打算買90個平方嘅3房噶。然之後首付咧，第一係準備咗20萬左右。咁咧，老人家屋企嘅阿公阿婆啦，又急住抱孫，然之後就攞咗棺材本又出嚟去辦呢件事。咁佢個父母咧亦東拼西湊去借錢，咁湊齊禮啦、裝修啦，為咗我結婚該靠嘅嘢靠咧。佢講真係可以講係勉強湊夠呢啲錢，攞到嗰啲錢出嚟之後，但係個女朋友依然唔係太高興。咁人哋就講啦，佢講一年俾40幾萬嘅首期，然之後買145平方嘅5房，90幾平方嘅3房，然之後佢個父母來咧又買地方住喎。我講90幾平方已經係我哋屋企女嘅極限，仲有嗰啲彩禮啦、裝修啦、買房啦等等呢啲等，真係買錢嘅。然之後兩個就嘈起身嚟，個女朋友講：而家呢個時勢乜事咪攞咗40-50萬呢？呢個40-50萬，然之後人哋係點諗啊？我個父母呢仲先個50零歲，仲可以賺錢，而我個工資呢仲會繼續升嘅，咁前期嘅壓力大啲，又冇乜所謂嘅。我哋當時咧亦嘈咗幾次，我聽到又真係既同情佢，又覺得好可笑。我講呢個人哋銷售係為咗賣大套啲嘅房，攞多啲業績，係嘛？係正常噶。咁你哋買大套個，但係冇諗到你哋真係有人信嘅喎。仲有佢父母能夠來住幾多次咯，使乜考慮咁多？咁乾脆買個大平層咪得咯。後來咧呢個靚仔為咗結婚，實在冇辦法啦，就妥協啦，就揾咗個低首付，就東行買咗個5房。後來咧月供咧就一直佢父母喺度幫手，佢個老婆咧夜晚去揾咩嘅工作，基本上日日喺屋企咧就刷視頻、刷抖音，睇到人哋網上日日去旅遊，買嗰樣，然之後自己咧可能買個水果都要諗先，出去食2餐啦，亦要考慮正得。最後佢講我哋兩隻話幾合適，買幸福，後面就離婚啦。人哋講呢個咪係佢想要嘅生活，真係冇諗到而家嘅網絡世界帶俾大家嘅呢種嘅社會認知，即係已經嚴重到呢種嘅程度。呢個40-50萬對於一個普通嘅家庭嚟講，意味着乜嘢呢？意味着你呢個月收入7000蚊，你呢個收入在實已能夠超過50%嘅收入人群啦吧？你冇冇服，你又冇抬槓，你要唔要去網上去掃一掃，啱唔啱？我哋按照平均月薪嚟算一下吓，一個月7000蚊，一年咧就84000，10年先84萬。唔飲唔食，日日上班嘅情況下，你諗下，飯有得食，衣服要買，出行，屋企裏嗰啲人情世故，咦能唔使使錢噶？如果有小朋友啊，更加開銷更大。在新義有一套咁樣嘅房，一個家庭實在真係已經好難得噶啦。阿樹隻家庭可以隨隨便便攞到40-50萬出來咯，真係買少啦。我亦好似開始明白點解咁多個女仔家庭會要求男方呢邊嘅月收入過萬，佢哋覺得係正常嘅，覺得一年賺翻個20-30萬亦係正常嘅。如果你賺唔到，係你唔夠努力。就而家真係可以講係太多人呢個網絡世界沉迷嘅時間太長，對錢嘅概念可以講真係發生咗好嚴重嘅嗰種偏差。嗱，如果講你覺得統計呢個數據咪可靠嘅，咁你打開你自己嘅銀行卡睇睇你自己嘅收入啦，你有幾多？有閒錢仲能夠去逛抖音視頻嘅，應該係碼算都係底層噶啦。咁你又再睇睇你身邊嗰啲人啦，佢哋嘅平均收入又係幾多？或者講你去到人才市場裏邊去睇，你可以揾到幾多家公司，你去面試下，你問一問，你睇睇你自己係值幾多錢？網絡嘅世界月收入過100萬嘅呢種聽到真係太多啦，實在真係可以講係麻開嚟。嗰啲隨隨便便一個家庭能夠攞到70-80萬嘅、100萬嘅呢種認知係嘛？佢出現意味着咩咧？就係呢種意味着
一部分嘅年輕人真係同呢個社會可以講係現實係脫節㗎啦。但係而家真係有太多呢啲家庭冇個買房啦，佢供小朋友讀書都已經好難㗎啦。亦有太多嘅家庭嗱，有個頭暈身慶，可能去醫院連個幾萬蚊嘅醫藥費佢都攞埋出㗎，冇辦法，只能夠翻到個女等佢自生自滅。嗱，你講去馬努力嗱嗰啲開住電動車去送外賣嘅，佢哋馬努力咩？半夜跑滴滴做代駕嘅嗰啲人唔努力咩？嗰啲賣早餐做包子嘅，晨咁早起床嘅嗰啲唔努力咩？嗰啲環衛工人凌晨2、3點要起身做嘢㗎，唔努力咩？俾大家即忠告，少啲飲嗰啲咁嘅毒雞湯，少啲睇嗰啲咩腦殘劇，少啲上網上睇嗰啲盲目，即係一種盲目咁去崇拜嗰啲所謂嘅上層人嘅生活。你以為你係上層人？佢哋嘅豪車可能係500蚊一日租來㗎，一杯咖啡可能係成10張人上你拍相㗎，你知道乜咯？我哋晚能夠在個互聯網裏邊睇到所謂嗰啲高品質嘅生活，就忘記咗真實嘅生活咁嗰啲樣子嘅。在呢個世界上，除咗有朝九晚五，其實仲有好多人喺度加班到深夜，甚至買有雙休。所以唔好相信所謂嘅咩秋天嘅一杯奶茶，咩嘅清晨煲好嘅一煲粥，踏踏實實過好自己生活先係真嘅。如果你認為嚟嚟講嘅有一定嘅道理嘅，咁就希望你點個關注，點個讚啦，支持一下嚟嚟。嗱，其實我亦經常深夜嘅時候會焦慮，我就喺度諗啦，點解我咪有一個土豪嘅老豆阿媽呢？點解人咪幫我買房買車呢？點解我個同學佢哋個都過得咁好呢？點解我個生活會咁難呢？直到我長大，自己出嚟工作之後，我先會明白，就父母能夠養大我哋，已經係佢哋最大嘅能力噶啦。都係嗰句話，當下世爾嘅樓市雖然低谷，有需要了解清楚樓盤嘅優缺點，再去考慮需唔需要上車。嗱，房大啲其實冇會冇面噶，買嗰啲舊房亦冇會丟價，就當下你自己生活過得好，先係真真正正最重要嘅。你覺得呢？我係麗麗，一個有溫度嘅房產人，我睇期再見。